我覺得今日部分場次係打得好啲嘅，琴日有少少係夾硬頂住咯。其實我覺得琴日個感覺唔係好好，但係心態處理得好好咯。咁但係一定係今日攞金牌開心過琴日好多好多咯。首先講張家朗啦，即係佢呢排其實係處於一個算係低潮咯。即係其實有見到佢佢仲要個人賽輸一分，都覺得好即係好戥佢唔開心。咁但係我覺得佢今日係佢翻咗嚟咯。尤其打日本嘅時候，我見到佢開始翻嚟，所以我亦都覺得佢可能喺好快下一次嘅個人賽就會攞到好嘅成績咯。咁而呢個好重要，因為我哋個團隊好需要佢。咁而林浩朗以佢呢個年紀，可以喺世界級嘅選手Aiken 美國隊，好似打咗個8-1定唔知7-1係啦，係好 impressive 喎。咁所以我覺得林浩朗同埋張家朗佢兩個打得好，令帶動到我都打得好，令到今日有好好嘅成績。我覺得首先成績嘅目標係希望衝擊世界排名第一啦，同埋可能世錦賽香港主場嘅時候可以攞到金牌。但係再長遠啲嘅目標係希望即係除咗今日林浩朗好似已經有啲開竅咁啦，希望除咗林浩朗、鄭鐵男、何成謙、梁千瑜或者打後年紀細嘅，可以對自己有信心，明白我哋香港其實而家已經算係一個好強嘅劍擊地方。咁希望等我同張家朗退落嚟嘅時候，我哋仍然係一隊好強嘅軍隊，好強嘅軍隊。